大家平時見我講好多即係 YouTube 啊嗰啲咁嘅錄影嘅環節都係我自己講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就揾咗一位咧嘉賓嚟到我哋嘅現場咧，同我哋咧做一個嘅訪問嘅，佢就係阿 Ken 啦。咁咧就大家知啦，即係我一直以嚟都講銷售嘅話題啦。咁我邀請得嚟嘅嘉賓一定都係同銷售係好有關係嘅嚇。而阿 Ken 呢一位從事緊嘅呢一個嘅銷售工作咧，亦都係相當之特別。甚至可以話具有少少嘅爭議性添嘅嚇，大家咧一定係同呢啲銷售人員咧一定打過交道嘅。咁啊，不如我俾阿 Ken 去簡單介紹一下自己，你係做緊乜嘢類型嘅銷售嘅咧？請問？大家好啊，咁我叫阿 Ken 啦，咁其實我自己就喺call center 度做嘅，咁啊其實就係啦，好聽啲就 call center 啦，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啲財務公司打電話啦，即係可能每日大家一定會收到啲電話，你借唔借錢啊？喂，明明我啱啱上個禮拜你打個電話俾我嘅喎，然後問佢哋借錢，即係問啲係令到佢哋會借錢咁樣咯。即係我哋嘅工作就係咁樣啦。嗯，你嘅工作就係阿 Ken 嘅工作就係一個即係 telesales 啦，就係去打電話，即係打一啲好多嘅大量嘅陌生電話出去接觸唔同嘅人，然後就睇下佢哋有冇貸款嘅需要咁樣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你服務嘅係銀行啊，定係財務公司啊？我做嗰間係財務公司嚟嘅。哦，明白。係點樣入行嘅咧？你點解會揾到呢份工嘅咧？其實當初都係朋友介紹嘅。咁當初咧有個朋友咁就聽佢講就其實做即係佢自己翻工就好輕鬆。咁我問佢做啲乜嘢啦，咁啊話原來打電話每個月嘅收入都唔錯㗎。咁之後咪然後喂咪問佢喂可唔可以喂你嗰邊請唔請人啊？然後就即係朋友介紹咁樣入行咯。明白。咁阿 Ken 而家做咗呢一個 telesales 做咗幾多年啊？其實做咗年幾咯。年幾，明白。咁當你嘅朋友話即係好輕鬆喎，打下電話就得噶咯喎，咁樣樣。到你真係去知道自己去見工啦嚇，係要見一份即係呢啲貸款 telesales 嘅時候，個心態當其時係點嘅？其實都冇特別㗎，因為好明確嘅位係知道呢份工咧係揾錢嘅。咁你去勤力去打電話咧，就即係多勞多得啦，我哋俗稱。咁所以就冇話諗太多，咁想去揾錢，咁咪做咯。係。咁譬如話喺你去做呢份工作之前啦，即係呢啲 telesales 喺香港都即係非常之流行咗非常之多年啦。你自己譬如話作為未入行之前啦，咁你都收好多呢啲 cold call 㗎，實你自係，己收到呢啲 cold call 嘅時候，你自己嘅感受係點嘅咧？我自己就簡單啲嘅，我自己就通常聽到咧就咁就 cut 線㗎啦，我都唔會同佢多講廢話嘅。係啦，好搞笑。即係一打嚟就先生而家做緊個咩低息優惠喎嗰啲嘅，你基本上嗰句説話 opening 都唔會俾佢講完就收咗線㗎啦。係啦，或者聽完第一句說話，咁我就會即刻收咗線㗎啦。嗯，明白。咁你會唔會同佢講起碼一句唔需要啊咁樣咧？我唔會㗎，我唔會㗎，係啊。咁自己對於作為即係未入行之前啦，收到呢啲 call 個感覺會唔會都即係反感，即係覺得唉好煩啊，成日打嚟，有冇呢啲感覺嘅咧？一定會有少少嘅，但係其實老實講啊，其實打得嚟咧唔係冇原因嘅，即係我都係入咗行先知，係啦。其實打得嚟揾你咧，其實唔係冇原因嘅，係其實就主要係因為你可能你啱啱有上網揾過啦，或者你啱啱可能喺無論係一線銀行都撳過循環貸款啊，或者去過申請過貸款啊，咁有記錄之下咧，咁然後先會由你個電話先會去咗一啲借錢嘅即係曝光咗啦，咁然後我哋先會揾到你。咁你去見呢份工嘅時候，你有冇印象就係、譬如佢見工嗰位嘅即係主管啊或者咩咁啦，佢會問你啲咩問題㗎？其實因為係朋友介紹嘅，同埋呢一行係即係
唔會有陌生人去見噶嘛，咁所以基本上就你見得工嘅話，就基本上都請你嘅。哦，咦係咁樣㗎，即係話，即係譬如你而家做咗咁多時間咧，都就做咗年幾啦，即係話所有嚟入職嘅人都係由現有嘅同事去介紹，佢哋唔會話出嗰啲即係job ad 啊嗰啲咁樣去即係招聘係冇㗎。冇噶冇噶，絕對係冇噶，係因為即係呢一個，即係因為其實我哋都好保密於我哋做嘢嘅地方嘅，即係我哋做嘢嘅地方係我都唔會同屋企人講究竟個地址喺邊嘅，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即係老細吩咐啦咁樣嘅。有啲意想不到喎，個工作地點係好要保密嘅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其實做嘢個地點同其他即係個客去 office 咧係兩個地方嚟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哋俗稱我哋 call centre 啦，係啦，係咁我哋即係都要保護啲員工啦，咁所以就個 call centre 個位咧，其實係唔會俾人知嘅。頭先你講到話要保護員工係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係咩意思？點解係會有啲咩危險性要要哦，保護員工？主要係其實咁，我哋攞嗰啲 data 啊嘛，嗯我哋其實攞嗰啲 data 咧係犯法噶嘛。哦，係㗎。嗰啲 data 係犯法嘅，咁因為咁你嗰啲 data 咪就係即係你唔知喺邊度攞出嚟，咁你擁有嗰啲 data 係犯法噶嘛？打電話係唔犯法嘅。譬如話你打呢啲嘅即係 cold call 啦，你一日要打幾多個㗎？其實咧冇其實冇規定話你一日要打幾多個嘅，因為咧即係呢份工係多勞多得啦。咁其實咧主要係你可以打到幾多個就打幾多個咯。咁你問我自己嚟講咧，其實每日平均打緊150個至200個電話啦。150個至200個係講緊就咁打出去啊，定係真係要有效接通啊？就咁打出去。哦，就咁打出150至200個，明白。你哋用嘅方法係真係用手指撳啊，定係 auto 咁電腦打出去㗎？我哋嗰個係手指撳嘅。哦，即係最傳統嗰啲，即係嘟嘟嘟嘟嘟嘟嘟嗰啲，跟住之後就睇下個電話通唔通，或者等佢響幾下嗰啲咁樣樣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根據阿 Ken 你嘅認知咧，呢一種用手指咁樣最傳統形式打電話咧，係你哋自己嗰間財務公司自己嘅做法啦，定係全行都係咁噶？定係已經有好多係變咗做嗰啲自動打電話出去嗰種㗎？而我認知咧，應該全部都喺手，即係自己撳電話去打嘅，係啦。嗯咁我哋其實我哋自己夾埋幾個同事都有買咗個大陸嘅 Apps 咧，就係你可以入晒啲電話落去，咁佢就自動撥號咁樣咯。將啲電話入落去就自動撥號，咁呢個係你自己嘅為你自己工作嘅投資喎，就同公司冇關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150至200個 call 一日，咁啊有冇遇過啲乜嘢？先講好先啦嚇，你遇過譬如打呢啲嘅即係財務貸款呢啲 cold call 啦嚇，試過遇過最好真係好最好嘅客咧嘅係點樣嘅一個情況係，可唔可以分享下？其實最好嘅客就係佢會好聲好氣咯，同你傾多啲偈咯。其實即係呢而家即係呢個 case 已經係叫最好噶啦。係啊，即係可能佢會講多啲佢嘅嘢俾你聽啊，咁然後佢又會多謝你啊，幫到佢啊咁樣咯。嗯，咁呢啲應該係最後 closing 咗成交咗㗎啦。如果佢會多謝你話你幫到佢嘅時候。都有部分係咁樣嘅，咁但係因為始終咧，我哋係同個客係冇見過面啦，其實主要都係同佢透過電話度傾偈。咁其實一啲好嘅同事啦，即係我哋即係雖然我哋實質係想佢借錢或者想幫佢做破產，咁但係喺個電話度都要即係做一啲心靈嘅安慰俾佢。心靈安慰，因為佢一定係遇到一啲困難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即係喺你有心靈安慰之下，咁如果個客好嘅話咧，咁佢又會即係多謝你啊咁樣咯。
試過真係透過呢啲打電話咁樣嘅 cold call 開發咧，借過最大嘅錢係幾多錢啊？借過最大嘅錢係，如果借錢嚟講咧，40-50萬咧，其實都算係大噶啦。因為其實我哋唔係好主張佢借噶嘛，因為反而借錢嚟講，其實對於我哋嘅 commission 係唔太高嘅。做乜嘢先高啊？咁樣例如幫佢破產啦，幫佢破產係會係最高嘅。哦，原來呢啲打電話嘅財務公司係會去幫人破產嘅，原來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其實主要係睇翻個客 case 咯，即係例如佢想借錢咁樣，咁但係其實可能佢可能淨係想借50萬，咁但係其實佢揾嘅收入都根本上都 cover 唔到，即係都見到佢可能我即係呢一刻借，即係喺公司嘅立場，你借咗錢俾佢，佢可能一年之後佢都要爆煲嘅，咁公司收唔翻呢嚿錢噶嘛。咁即係會令人叫喂，不如你破產啦，直接咁，然後收佢嗰個都係 one off 嘅費用嚟噶嘛。即係話你打電話去嘅時候，當然 opening 就一定係同佢講借錢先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同佢了解過之後，發覺喂，你借完之後都冇用嘅，咁不如就即係解脫下，就不如建議你破產啦咁樣樣。係啦係啦。有冇人真係會喺咁樣聽完你一個電話，或者聽完你嘅分析之後，真係覺得啊，你又講得幾啱喎，Ken，不如算啦，我都係破產啦咁樣，係有冇㗎？有好多㗎，有好多係有好多添啊。嗱，當然嗱，聽一個電話係難嘅，即係聽一個電話，我哋說服佢係難嘅。我哋前線啦嘅責任就係令到佢可以見老闆啊嘛。咁見咗老闆之後，咁老闆再同佢傾，佢究竟係清條數啊，定係破產啊，定係其他嘢？咁就係後邊見面嘅時候再講咯。啊，估唔到喎，原來一個貸款電話係可以最後演變到係去破產。咁嗰個人自己其實係喺你話俾佢知有破產呢個選項之前，佢係唔知道有破產呢件事可以行，有呢條路可以行，佢係唔知㗎係嘛？應該都唔會唔知嘅，只不過啲人係唔想走到呢個地步，所以先會過嚟想例如掃冚數啊，或者可能一啲好乾淨嘅客嘅話，就真係借錢咁樣咯。好啊，咁如果講到最衰啦，啊，你遇過喺呢啲打呢啲貸款 cold call 嘅過程裡面，遇過最衰嘅客係點嘅咧？其實所謂最衰個客都係咁喺度講粗口小爆你嘅啫，都冇乜太大特別嘅，因為其實即係喺我嘅角度，我係覺得佢哋有需要，所以先咁猛啦，或者係佢哋嘅個都俾呢啲數嘅嘢困擾住，係啦。咁但係有陣時可能有啲會即係佢哋係好彷徨嘅。好彷徨之餘，你又唔知道即係好多人都好多間公司打電話俾佢，究竟我上邊間公司好咧？點樣做好咧？係啦，咁就所以佢哋就可能會成日會放你飛機啊，然後又會唔聽你講啊咁樣咯。即係但係你問我，即係對於講粗口嘅客嚟講，其實都嗰啲都唔算係衰嘅客㗎啦，其實都。因為佢即刻講完粗口，最多咪收線，咁你咪下一個咯，你都冇乜實質嘅損失過。係啊係啊係，即係做咗呢行先係唔可以俾人少兩句，哦好啦，拜拜咁啊。咁啊，講下你啲 target 啦。咁你譬如話做一個月呢一啲嘅電話貸款嘅 cold call 啦，咁一個月要跑幾多數咧？我哋公司咧就亦都冇話要跑幾多數嘅，因為咧我哋公司就係個底薪就低啲啦，係啦，底薪就低，咁就其實就係你自己跑到幾多咪有幾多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即係你話公司上邊咧，其實冇特別一個 set 一個 target 俾你嘅。哦，咁樣啊，咁都幾放任式管治喎。如果咁講法，但係佢就有每日就要即係準時翻工咯，準時翻工放工。佢確保你佢確保你要翻工嘅，係啦。出唔出數啊？我認為其實都唔算出數啦，因為即係真係多勞多得。你有
你有跑就有，冇跑就冇數咯，冇數咁你自己生活費都仲成一個問題。咁佢嗰個管理模式會唔會有嗰啲即係 sales meeting 啊？每日要去即係 review 下你啲工作表現啊？或者係做下啲打雞血1 2 3 4 5 6 7嗰啲，有冇呢啲咁樣嘅嘢㗎？都冇嘅，其實都冇，即係通常我哋可能例如有啲 technique 上邊嘅問題，咪問下啲同事啊，或者問下老細啊，咁樣教下路咁樣咯。但係其實主要都係真係，其實其實做呢一行係冇乜太多技巧，因為你真係多勞多得。因為其實主要係你打落去有需要嘅人咧，就係突然間你好似收到個救命電話咁樣。然後就會同你講，冇需要嗰啲咧就會即刻 cut 你線啊，都唔係，所以係你打得你係要打得多，然後撞到一個咁啱佢有需要咯。所以其實即係可唔可以咁講啊？我想象一下，Ken 你嘅工作形式就係每日翻到公司，跟住之後就坐喺個電話機前面，就打，不斷打。咁啊，中間飲水啊、去廁所啊、食飯啊嗰啲咁樣啦。跟住之後又完咗嗰啲休息時間，又翻嚟打，跟住就收工。係咪就係咁樣個工作形式就係咁樣噶啦？係啊，一日要做幾多個鐘啊？一日大概而家係翻緊8個半鐘。咁嚟緊又講下，不如大家最關心啦，人工嘅問題啦，多勞多得。咁喺你而家嗰個嘅即係公司俾你嗰個 package 之下啦，咁啊係底薪加佣金係咪啊？係啦，底薪加佣金，係底薪係有幾多啊？底薪有6000蚊嘅底薪嘅啫。哦，6000蚊底薪。咁跟住之後commission 就按你借到嘅錢嘅金額去拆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係一個 flat rate 一刀切啦，定係有嗰啲即係所謂跳巴，越借得大就 commission rate 越高嗰種嘅？我哋公司就係、一刀切嘅，即係佢借幾多，然後咪扣除啲成本，然後咪計數咯。咁個 commission rate 有幾高啊？大概其實10%左右嘅啫，但係其實 so far 嚟講咧都冇呢個數嘅，因為咧佢計嗰個方法咧其實有點複雜嘅，因為有好多嘢要七除八扣啊，咁七除八扣之下咧就其實你自己嗰個 commission 咧都唔係太高，咁所以咧即係我哋都唔係好主張會借錢咯，會係主張會破產啊咁樣。咁破產其實嗰個 commission 就會高少少嘅。破產即係你幫佢去即係做一個破產嘅程序啊嘛，即係好似我哋揾律師去破產咁嗰種，係咪咁嘅意思咧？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我哋就會幫佢係啦，我哋就會幫佢揾律師啦，同埋搞晒啲文件上邊嘅嘢啊咁樣。咁如果係其實搞破產嘅話咧，大概會有20%左右咯。但係我又唔係好明喎，嗱，即係你破產嗰個嘅 service fee 啦，我叫做嚇，你幫佢去做破產，咁無論佢破幾多產，佢都係嗰個費用噶嘛。即係假設我要1萬蚊先破到產嘅，咁我申請程序啊、入紙啊、乜乜物物啊，咁咪1萬蚊咯。咁但係借錢唔同喎，借錢借1萬、借5萬、借8萬、借10萬，嗰個 commission 嘅實數嗱，個 rate 就 flat 啦，但係個實數係會按佢嘅借款金額而提高噶嘛。破產就一條數嘅啫嘛。我嘅理解冇錯，我嘅理解冇錯先。原則上係冇錯嘅，係啦，但係咧一破產又會高 commission 啲咧？嗱，首先借錢低 commission 咧係全行都係特登嘅，因為本身就係因為唔想借啊嘛。因為如果借喺公司嘅角度，你係攞咗嚿錢出去俾佢，但係你仲要慢慢等個客收翻嚟噶嘛。喺公司嘅角度嚟講係危險嘅，咁所以其實即係本身低 commission 嘅原因都唔主張做呢樣嘢啦。咁另外頭先你話1萬蚊破產，其實1萬蚊破產係你自己搞咪1萬蚊咯，即係可能喺我哋度搞嘅話，其實講緊嘅係5、6萬蚊咁樣嘅。同埋因為都係 one off 啫嘛，即係 one off 即係喺公司嘅角度係實袋咗呢嚿錢噶嘛。咁如果做一單破產，即係話大概都有萬幾蚊傭嘅喎，
20%嘛？你話係咪啊？差唔多啊，有萬幾蚊用㗎。咁不如阿 Ken 試下同我哋透露下，你喺呢個即係工作經歷裏面，你做過最好嗰個月出過幾錢糧啊？最好嗰個月其實都出到7至8萬蚊㗎。哦，咁真係幾好喎，100萬蚊都唔容易，即係好多人都未必揾到喎。咁你自己即係譬如話響打呢啲嘅電話裏邊啦嚇，即係都可能工作嘅性質都會比較重複性啦，同埋有時都會遇到啲即係未必好友善嘅客人啦。咁啊，自己有冇一啲咩嘅方法去保持一個工作上面嘅動力，或者係個心態上面嘅積極性？有冇啲咩會做去維持自己呢方面嘅嘢呢？因為其實入得呢行嘅人咧，大家都係等錢使或者想揾錢嘅，咁所以大家都係望住其實每一個客都係錢啊，咁其實咧就會忘記咗其他嘢咯。咁你係會係咁不斷去打，因為嗰啲係即係好自我催眠，嗰啲係錢啊，嗰啲係錢啊，嗰啲係錢啊。咁你自己喺呢個行業裏面，你會係諗住係一種暫時性質嗰種啊，定係都諗住繼續一直做落去㗎啦咁樣呢？都會係暫時性質嘅，因為始終呢一行即係都叫偏門啦。其實都係想揾錢，然後入去呢行，咁其實都可能揾咗一段嘅時間錢，咁就會離開呢個行業咯。咁而家嘅你啊，即係你如果放假又或者收工，你收到嗰啲 cold call 電話啦，都係你嘅行家啦打俾你嘅時候，你會唔會有啲咩嘅反應上面會唔會同以前有啲咩唔同呢？而家就會睇下得唔得閒咯，得閒嘅話我會講多兩句嘅，咁睇下人哋講乜嘢啊嘛，一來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我都係會直接收線嘅，因為都知道其實即係自己做呢一行更加知道辛苦啦。咁最後啦，都同阿 Ken 又偷下師啦，即係我咁多都係做我嘅 followers，主要都係做銷售啦。咁啊，可能有時都要打啲 cold call 啦。咁以阿 Ken 你打 cold call 打咗咁多年嘅經驗啦，有冇一啲咩嘅少少技巧可以分享下？起碼 at least 令到嗰個人願意同你傾落去個機會大啲咧？有冇咩技巧分享下咧？如果喺我哋嗰個行業嚟講咧，我哋會屈個客咯，屈個客點樣？屈個客。例如上個禮拜你叫我打電話俾你嘅喎，之後通常啲客都話冇啊，邊度有啊？但係其實咁樣咧，係某程度上係讓佢會同你講多咗幾句説話。因為如果唔係你直接同佢講話，你使唔使借錢啊？然後好多人都係會唔使，或者直接 cut 你線㗎啦嘛。係啦，你直接可能你屈佢嘅話，但係你屈佢之餘，你就同佢講，即係你之後就要再補咗個問題俾佢咯。你上個禮拜叫我打電話俾你嘅喎，而家嗰啲供款情況點樣啊？即係一來屈佢，讓佢會繼續同你講電話；二來就係帶走佢去你想去嘅方向咯。啊！我都有類似聽過呢啲電話喎，一打嚟就話我係上個禮拜同你傾過貸款嗰個陳小姐啊，咁樣上個禮拜傾過個貸款幾時有啊？即係我一開始嘅時候，呢一招啱啱開始出現嘅時候咧，我都曾經試過中過計，我幾時同你傾過咁樣，跟住之後咁咪開始因為咁樣樣咪展開咗話題咯。當然而家仲用就舊咗啦，或者喺我身上面唔 work 啦。呢一招都係屬於係咪就係你創㗎？唔係我創嘅，係老細教嘅，老細教。咁啊，今日咧好多謝阿 Ken 啦嚇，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呢一啲做 cold call 啦嘅行內嘅一啲資訊啦嚇。希望阿 Ken 可以快啲揾到你自己心目中理想嘅錢嚇，做一啲你自己最理想之中想做嘅工作嚇。咁啊，希望嚟緊就再有多啲機會咧，可以同到唔同行業裡面一啲銷售嘅精英咧，去同大家咧就分享下啲唔同行業嘅一啲特色啊，或者係一啲秘聞啦，好嘛？咁我哋今日嘅訪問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阿 Ken，多謝各位。